Hello，大家早晨啊！有少少光啊，較翻暗啲先。咁咧今日咧，咦，好早喎，早晨係啊，而家朝頭早10點鐘咋。咁咧，今日我想同大家咧就分享一個菜式，咁就都算係廣東燒臘嘅一種變奏嚟嘅。咁就係乜嘢？大家有冇聽過南乳吊燒雞啊？咁咧就呢個都算係一個粵菜嘅名菜嚟嘅。不過咧，因為就住我哋家廚嘅器具咧，同埋咧就係一啲食味啊、製作方面嘅改良啦，即係有啲改良啦。OK，咁嗱，首先咧就介紹下呢個材料先嚇。材料係一隻大肥雞啦。咁一樣啦，一如以往嚇。我食雞買雞咧，我就中意用湛江雞嘅，因為點解咧？我貪佢夠瘦啊嘛，肉夠滑啊嘛，皮夠脆啊嘛。OK，咁呢度咧就比較大隻少少，接近3斤啊。除咗雞之外，醃料亦都好重要啦。咁我先頭都講啦，係一個粵式燒味嘅一個變奏版。同大家介紹下，基本上同叉燒差唔多嘅喎。有呢個南乳啦。咁我唔知點樣神推鬼拱就買咗呢個台灣嘅巨樹牌南乳。OK，咁咧然之後咧就係海鮮醬啦。鹽糖味就梗㗎啦，係咪啊？粵式燒臘梗係個靈魂係乜嘢啊？梗係玫瑰露酒啦，認住噃，豬膽津型好易認啊！呢個係80年代嘅廣告嘅標語嚟嘅。咁咧事實上咧，即係廣式燒臘咧就係用呢個係天津玫瑰露酒咧係最 perfect 嘅。咁當然我都講過啦，香港其實咧都有酒廠咧嘅品牌咧係生產玫瑰露酒嘅，不過咧佢哋相對地嗰啲玫瑰露酒係平好多，不過咧同時間都係淡味好多。咁玫瑰露酒有咩特色咧？就係佢有一個淡淡嘅荔枝嘅香味。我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咧，廣式燒臘其實最佳嘅燒烤咧係點燒嘅咧？其實就係用荔枝木燒嘅。荔枝木燒梗係有淡淡嘅荔枝味啦。咁而玫瑰露酒，你聽佢講係玫瑰露玫瑰以為係玫瑰香，但係如果你試真啲嘅味咧，其實佢有種淡淡嘅荔枝香味嘅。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廣式燒臘嘅靈魂嚟嘅。OK，咁當然有生抽啦，有呢個蠔油啦。咁因為咧今日咧我就準備今晚黑就整㗎啦，咁所以咧我喺冇辦法之下咧，我就唯有咧就加少少嘅呢個係 baking soda， 即係呢個小梳打粉有即係啱啱我就睇到啦，琴日定前日有個觀眾就好激動，佢話：哇，邊度有人咁樣嚟醃嘢㗎？用呢個梳打粉揦到啲肉咧又霉啲皮又爛再加上食落去有毒。大家真係深深嘅誤解，係過量嘅 baking soda 咧，即係呢個小梳打粉咧，的而且確會係令人食落去係一種非常之唔好嘅口感同味蕾感覺嘅。但係我可以同大家講，不論係中廚西廚，尤其是係西廚，佢哋係非常之依賴咧呢個係小梳打粉嘅，有名俾你叫 baking soda。乜嘢叫 baking 啊？即係簡單嚟講烘焙咯。所以咧，尤其是係啲餅乾類曲奇餅嗰啲，你唔落梳打粉咧，佢係冇辦法做到嗰種口感出嚟嘅。咁當然都係嗰句説話，凡事過量都係毒物。所有我哋人類食緊嘅食物都係㗎啦。但係咧，除咗係溫飽之外咧，我哋為咗要滿足呢個口腹之慾咧，適當地使用一啲我哋人類歷史上已經係承認咗係安全嘅一啲嘅醃製品咧，其實係未嘗不可嘅，唔使咁激動。OK， 你唔中意嘅可以唔要，但係咧你唔能夠去排除喺人類嘅飲食史上邊咧 ，baking soda 係的而且確好重要以為係淨係我哋中廚先識得用咩？嗱，中廚呢啲又叫做食粉啦，唔係淨係中廚識用嘅喎，西廚其實用咧個用法更加廣泛。OK。
咁當然嗱，呢個咧就要睇我將來咧慢慢去介紹，慢慢大家咧睇多我嗰啲即係影片咧，去呢個係即係集中去學習或者係去認識哦，原來咧有一啲嘅醃料係可以咁用嘅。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啊，基本上就係呢啲啦。咁啊，佐料就好簡單嘅啫，薑、蒜、紅葱頭，呢啲係咩啊？係咪似曾相識啊？咁咪就係叉燒嗰個醃料嚟咯。係啊，咁所以咧，大家可以想象我呢隻南乳燒雞咧就一定好好食嘅，而且咧我係用焗爐焗，就真係燒嘅，就唔係咧粵式粵廚咧，即係佢哋通常係淋滾油去慢慢去灼熟佢嘅。咁呢個又係另一個即係另一種食法啦。我唔敢講邊個好唔好啊，但我個人嚟講咧，我係既然叫得燒雞嘅話，就真係要燒嘅。如果咧唔係真係攞火燒嘅話咧，即係或者係用電焗爐去焗，即係都係高溫啦去燒嘅話咧，咁我覺得咧就有違啊佢叫做燒雞呢個名稱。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啊介紹完咯喎，咁我執埋啲嘢先啊。咁我首先咧嗱，我逐樣咧嗱呢條片咧就會長少少嘅。咁啊，主要就係醃嗰部分啦。咁啊焗嗰部分咧，其實咧就我會 cut 好多嘅，大家都明㗎啦。唔通我真係焗1個鐘頭，俾晒1個鐘頭俾大家睇咩？冇可能㗎嘛！大家話係咪先？好，我收埋啲嘢先嚇。咁我而家首先第一件事咧就開壇作法。嗱，你睇下，大家睇下我啲毛巾幾白，因為又漂完啦。我通常1個禮拜我就要漂一次㗎啦。我之前我都講過，我唔能夠忍受咧嗰啲即係廚房嗰啲毛巾咧溶溶爛爛嘅。咁既然係咁嘅話，我砧板點可以容許佢有細菌咧？但係佢個樣就係咁樣嗱，而家乾嘅就係咁樣。OK， 等間濕咗咧，佢就變黑㗎啦。呢個第15年啦，唔係2011年，第11年啦呢個砧板。OK， 咁啊上一個砧板點解會換咧？點解要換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我耐嗰陣時我係好忙，我就好少煮飯嘅。咁咧因為耐咗啊，咁佢啲水分乾晒咧，佢自己劈辣咁樣一刀劈落去，跟住然之後分體成3嚿。咁其實呢個砧板都有少少㗎啦，呢度已經有成寸幾嘅裂痕嘅。咁如果我可能1個月唔煮飯嘅話咧，第2個月我再用翻嘅話，佢就會爆㗎啦。我用砧板就係爆先換嘅，而唔係污糟。咁咧嗱，我普通咧一般嚟講，我哋家廚啦嚇，即係唔好話家廚咧，就算職業廚房都係嘅。咁咧，我通常咧就會係即係每一次每一條影片我都有講過啦，即時去刮佢啦，刮走嗰啲砧板嗰啲表面嗰啲肉屑啦嚇，同埋啲即係殘渣啦。咁然之後咧，每隔3幾日咧，我就攞洗潔精啦去抹佢嘅。咁嗱，大家可以睇下。嗱，我呢個砧板嗱，呢啲唔係發毛喎，佢本身係咁樣嘅，即係氧化本身係咁樣嘅。大家睇到嘅都仲可以睇到木色嘅。OK， 嗱，呢個砧板點會污糟啫？係咪 ？OK， 好冇？嗱，我唔係想批評其他人，我只不過想解釋俾大家聽，其實大家咧有好多嘢咧就以訛傳訛，同埋因為你哋成日唔係入廚房，所以嗰啲砧板咧就好快壞嘅。同埋買到一塊唔好嘅砧板佢亦都好快壞嘅。仲有咧就係你唔係成日用嘅砧板咧，亦都好快壞嘅。我之所以能夠用到10年以上，嗰塊砧板都仲保持咁完好，係因為我日日都煮飯，只要係每一日都有水濕過個砧板咧，佢就唔會爆嘅。OK， 得唔得？呢個就即係中式砧板嘅特性啦。好啦，嗱咁啊話明燒雞咧，因為我而家咧其實我就因為冇就唔係話嗰啲燒臘檔有個叫做係太空爐啦。OK， 咁所以咧我咧就要有少少 modify 嘅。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就冇辦法燒得好嘅，因為我只不過係用一個獨立式嘅焗爐去焗啦。OK， 咁一般呢啲咁嘅雞咧咁大隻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就必須要係嗰個焗爐要有27升above， 即係或者以上，先至係擺得落呢隻雞嘅。咁如果細過27升嘅話咧，就應該就擺唔落隻雞㗎啦。咁同埋咧，大家如果用開焗爐嘅話，會發覺咧，超過25升咧，佢就會係零零舍舍俾條嗰啲旋轉針你嘅。點解咧？
因為你可以穿住佢嚟燒啊嘛。OK， 好啦，嗱咁咧一樣啦，咁就嗱雞咧，通常我哋買翻嚟，如果新鮮雞嘅話咧，通常佢連腳一齊嘅，咁啊摸骨啦，第一件事咁啊摸啦，就摸中佢嗰個即係嗱啱啱好係佢嗰個嗰個關節位啦。嗱咁啊，大家睇下，我一刀落去一切，嗱嗰啲軟骨仲個組織仲喺翻度嘅，所以點解我要摸骨啦？咁啊，我哋又方便切啦，咁咧佢又方便保持個完整啦，同埋等間燒嘅時候咧，佢唔冇咁容易咧，就係退咗嗰啲即係嗰啲肉啊，嗰啲皮退晒出嚟啊。咁因為咧，我要係串住佢嚟燒嘅，就唔係真係吊住嚟燒。如果係太空爐，梗係吊住嚟燒啦。咁啊嚇，咁啊點咧？梗係要斬咗個雞頭佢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將入邊嗰啲肺啊、嗰啲嘢啊嚇，就全部挖晒佢出嚟啦。咁啊有雞膏嘅話咧，就盡量將嗰啲雞膏都挖埋出嚟啦。OK。咁啊，我中意食呢隻雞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冇咁肥。咁啊，其實咧，大家都知道雞嘅種類有好多啦嚇，除咗地方，譬如青燕雞啊、文昌雞啊、龍江雞啊呢啲之外咧，咁其實佢都有分咧，譬如話三黃雞啊、白雞啊咁樣。咁一般嚟講咧，我覺得大扇雞係最肥嘅。咁啊，我覺得就唔係好適合咯。同埋佢太過大隻啦，因為大扇雞咧通常咧都成4-5斤重嘅嚇。嗱咁啊，攞個水喉啦，沖洗乾淨啦。咁啊，大家睇住我做啦 ，OK。嗱，咁啊，沖佢嗰個腹腔啦。好啦，咁咧基本上咧沖洗完之後咧，嗱我哋就要係嗱佢呢啲咧。睇唔睇到啊？好多膏嘅，即係近住個喉嚨位個，即係嗰個雞心嗰個位啊！咁咧呢啲咧，我哋就要切咗佢出嚟啦。嗱，佢仲有啲剩餘嗰啲氣管啊嗰啲咧，咁呢啲位咧，其實咧就如果有機會佢係打激素嘅話咧，就全部儲存晒喺呢啲咁嘅肥膏啊、呢啲淋巴嗰度嘅。所以我哋盡量咧檢查佢嘅時候咧盡量咧就要將佢呢啲咧。就拎晒出嚟，尤其是頸嗰個部位嘅，佢嗰啲肥膏好多時候其實就係淋巴嚟嘅 ，OK， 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清除乾淨啦。嗱咁啊，而家咧我而家好仔細咁去切嗰部分咧就係淋巴嚟嘅。咁咧切咗啲淋巴咧有個好處就第一冇咁肥啦。第二咧就係減少我哋可能唔食到激素嗰個可能性啊。OK 嗱咁啊得咯喎。咁啊大家見到我戴住晒手套就梗係等陣間要係醃佢啦。OK， 要攞手醃啊。好嗱咁咧而家咧我就嗱呢個薑咧。我拎起佢先啊！嗱，呢個薑咧，我就中意咧，即係咁樣醃雞嘅話咧，我就會連皮帶肉咁樣一齊用嘅，咁啊少少就得㗎啦。約略剁一剁佢。嗱咁啊，少少啦，跟住然之後2粒蒜頭啦。嗱咁呢啲蒜頭咧，如果大家係買啱嗰啲山東大蒜咧，咁咧其實咧就係好咩嘅，即係等陣啊，我對一對焦先。哎呀，係啦。咁咧，即係如果係買啱嗰啲山東大蒜嘅話，其實好容易剝皮啊！大家見到我成日都係單手剝皮嘅，係啊。只要輕輕一拍開佢，拍鬆咗佢咧，你要剝皮咧就好簡單嘅。嗱，大家見到我無論係剁蒜還是係剁薑
係咪個砧板好乾淨㗎？係啊！大家見到我係先切，跟住然之後斬，最後尾先剁。OK， 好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就要係放呢個紅葱頭啦，咁啊2粒啦。嗱，咁又有朋友成日都質疑我，即係咁樣擺把刀。我擺呢把刀係有我原因嘅，因為咧我喺呢個位咧係頂住嘅。我咁樣點解唔好咁擺咧？呢個都係我因地制宜，因為咧咁擺嘅話咧，我成日要喺呢度攞嘢啊，即係就住啊。咁個刀口喺呢一度咧，我一拖隻手過嚟咧，我就會劏親自己隻手嘅。我試過，所以我先係咁擺。同埋咧，我咁擺咧，因為我把刀都係好平衡嘅。我刀柄啱啱頂住呢度，跟住然之後另外一邊咧就頂住個灶台。咁所以咧10幾20年嚟啊，我從來都冇發生過意外。我成日講有好多嘢咧，大家唔好睇表面啊。難道我入廚咁多年，我唔識得嗰把刀嘅安全咩？我梗係自己知道舐過嘢，我先至改變嗰個傳統嗰個擺法啦。入廚第一 ABC 連擺把刀都唔識擺嘅話，學咩人入廚啫？係咪？但係好多時候咧，職業即係經驗累積咗咧，同埋你係嗰個地方係咁嘅環境嘅話咧，因為我成日都要喺右手邊擺嘢啊。咁咧，我好多時候一隻手一拖過嚟咧，如果我咁樣擺把刀咧，呢個刀口咧係凸起咗嘅，咁我就會劏親自己隻手噶啦。OK， 我希望即係觀眾真係唔好再質疑我點解要咁樣擺把刀。我知道入廚 ABC 就教大家擺把刀，呢個我都會教。但係咧，即係資深嘅觀眾就知道我點解，亦都唔會質疑我。但係有好多咧，即係以為係咩嘅？即係唔知佢有心定冇意啦，還是係真係佢覺得咁樣好危險啦，咁所以咧就成日講嗰啲，即係我而家再解釋下啦。OK， 好啦，嗱，大家見唔見到我即係攬起把刀咧，我係即係攞咩刀就點用，該點用就點用噶啦。OK，即係話。我係攞咩刀我都用得到嘅，咁我費事攞把菜刀或者片刀出嚟咧，又另外又要使多把刀，好煩噶嘛，大家話係咪先？嗱，咁啊約略大概即係剁碎佢，咁就基本上就 OK 噶啦。好啦，咁啊所有嘅佐料搞掂咯喎，咁啊一樣啦，一做完嘢即刻第一時間刮走嗰啲砧板嘅表面嘅殘跡啦。咁咧呢個係保養砧板嘅第一步嚟嘅。抹翻乾淨把刀插好先，嗱，而家就要擺埋把刀啦。即係先頭我講嗰個擺刀嘅方法啦，就主要係因地制宜，冇辦法，因為嗰個即係好多人唔明白咧，就係啱啱好咧，我灶台咧就喺我嘅右手邊。如果咧個灶台喺我嘅左手邊嘅話咧，咁又唔一樣啦。咁咧我就真係即係標準嘅擺刀嘅方法啦。OK， 呢啲係家廚你冇辦法㗎，你唔同職業廚房啊，職業廚房大把地方。好啦，嗱咁啊完啦喎，咁啊要落咩咧？嗱，呢隻雞咧就有成3斤重嘅，咁但係咧肉咧可能得1斤鬆啲，即係2斤到嘅啫。咁所以咧，我哋落鹽嘅時候咧，落幾多咧？1斤就夠啦嚇，因為點解？等緊仲有南乳噶嘛。OK， 跟住然之後咧，落糖咧就3羹啦。嗱，我喐一喐部機啊，等大家睇得清楚啲。好啦，嗱，咁啊糖3羹啦。雞粉1羹啦，輕輕少少胡椒粉或者胡椒碎啦，跟住麻油啦，跟住然之後咧，嗱而家開始咧，我就落呢個係醬汁啦。
咁啊，大家睇下我係點落啊！嗱，咁啊，首先咧，海鮮醬啦，兩茶匙嚇，海鮮醬就快用晒啦，唉，要買新㗎啦。跟住小南魚。嗱，咁啊小南魚咧，嗱有啲咧好似嗱依家個巨樹牌呢啲咧，大家睇到好細磚嘅，咁咧我哋就可以係落2磚啦嚇。咁如果咧係嗱落少少呢個佢嘅腐乳汁啦，因為點解咧？南魚嗰個腐乳汁點解會係紅色咧？因為佢有紅曲米嘅。咁我之前都介紹過㗎啦。咁如果你整叉燒想上色咧，就係天然最地道最古老嘅咧，一定係用紅曲米嘅。咁但係紅曲米咧，喺香港未必揾得到嘅，咁啊好多人就會去買呢個所謂嘅花紅粉啦，咁啊，但係花紅粉始終都係工業用嘅一個食物嘅嘅色素嚟，咁用得多自然都唔好，同埋佢用得花紅粉多咧，佢都嗰個紅色都唔自然嘅 ，OK， 咁所以咧就最好用紅曲米啦。咁但係如果冇紅曲米，退而求其次係點咧？就係落南乳汁 ，OK， 得唔得？嗱，咁啊基本上係咁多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落蠔油啦，蠔油2茶匙，跟住然之後生抽2茶匙，好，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度我開始用食粉啦，咁咧其實咧。大家成日覺得食粉唔好，譬如話我仔咁樣就話佢話誒嗰啲茶餐廳咧嗰啲佢用食粉咧就好犀利，就覺得咧即係嗰個味已經蓋過咗肉味。係啊，冇錯，好多職業廚房咧佢為咗方便咧快捷咧佢會即係會用得個呢個梳打粉會比較多，所以咧嗰個食味咧嗰個肉味就唔係咁好嘅。咁所以咧，嗱呢度係有比例嘅。咁我而家我當佢有2斤肉啊，因為有骨噶嘛。雖然隻雞3斤啫，係咪？咁咧就每1斤肉咧大概放1/3茶匙到。啊，咁即係話咧，而家咧我大概咧就放呢個2/3嘅茶匙到嘅食粉。咁點解要咁做咧？係可以令到啲肉咧就滑啲。點解？因為佢可以幫佢吸水嘅。OK， 呢個唔係淨止係乸咁簡單嘅。OK， 得唔得？嗱，記住啊！凡事唔好過分，包括埋我哋嘅健康嘅飲食之道都係咁樣。凡事過分咗咧，就係良藥都會變毒藥嘅，因為我哋人類嘅所有嘅食材咧，其實都係帶毒素嘅。OK， 得唔得？只要適當地調校個份量，就可以達到有個改善口感嚇，令到嗰個食味更加增加呢個風味嘅可能性。而係唔會破壞食物本身，亦都唔會為身體帶嚟呢個傷害性嘅，即係等於大家中意食嘅曲奇餅。曲奇餅係用嘅相對地係比較比例大嘅呢個係baking soda。記住，食粉係我哋廣東人、我哋香港人講嘅，但係其實正式佢個名咧就叫 baking soda。baking soda 即係烘焙梳打，或者台灣譯嘅叫做小梳打。點解叫烘焙梳打？因為整麵包、整餅乾成日會用噶嘛。OK， 得唔得？唔好嫌我沉氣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啊落齊所有料未啊？咦，掛住講嘢，有個好重要嘅，哇嚇！呢個未出場啊！好，嗱咁咧就落酒，咁啊大概咧落2湯匙都唔怕嘅。即係玫瑰露酒咧，可以落多少少都唔怕嘅。跟住然之後咧，最後尾落生粉，3至4茶匙到啦。OK， 好嗱，咁啊搞掂咯喎。跟住然之後咧，落少少水。嗱，呢個水大概係落咗100 ml 度啦。OK， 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攞手嗱。點解要戴手套咧？因為我要揸爛嗰啲醃料啊。嗱。咁咧，嗰啲醃料咧喺未醃雞之前咧，我就全部咧就咁樣，哇，好香啦已經，好香嘅叉燒味，好香嘅南乳味，好香嘅玫瑰露味。我一攪勻佢，嗱咁啊先攪勻咗先啦，
跟住然之後咧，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同隻雞咧就做按摩抹沙池啦。啊！呢隻雞突然間燒起身咧，好香，就算唔食得都聞得睇得啊！嗱，咁咧同佢整勻全身啊嚇！嗱，其實咧我呢個咁嘅燒雞嘅醃法嘅做法咧，我話俾大家聽咧，喺台灣咧同埋係韓國咧就好流行嘅。大家喺 YouTube 上邊咧，其實都睇到佢哋嗰啲所謂嘅街頭小食咧，整燒雞嗰部分咧。就同我差唔多嘅 ，OK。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家廚咧用呢個獨立嘅焗爐嘅即係用法啦嚇。咁啊當然佢哋嗰個即係餐廳啊嗰個燒爐就非常之壯觀啦。人哋係真係用柴火啦，真正嘅柴火啦 ，OK。其實咧我話俾大家聽咧，我哋廣東燒臘之所以咁好食咧，其實最正宗啦，一定係用荔枝炭㗎。或者係荔枝木嚟燒㗎，哇！嗰種香味啊，咁啊，即係我都曾經小弟啊，曾經都同人合作過喺內地咧，廣西咧就即係整間燒臘店。咁咧佢哋啲師傅，哇！我睇住佢，哇！搬嗰啲荔枝木幾靚啊，嗰啲荔枝炭幾靚啊，嚇！咁啊，佢哋上面人工低啊，咁所以喺呢個方面嘅用料就比較講究啲啦。哇！真係燒出嚟咧，嗰啲燒臘咧係零舍唔同啊，真係唔同咗味啊！嗱，咁啊嚇，同佢不斷按摩啦。咁點解要按摩咧？啊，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咁樣捏下佢啊，揸下佢啊，咁咧就令到個肌肉有個收縮嘅動作。咁呢個收縮嘅動作咧就可以幫佢咧，就係吸水嘅。OK， 咁咧吸水之餘咧，咁啊梗係將嗰啲醬料都嗰啲味道都吸咗入去嗰啲肉嗰度啦。咁咧變咗咧，突然間我燒出嚟咧，就成隻雞成身咧嗰啲肉都好好味嘅。OK， 嗱咁咧呢個做呢個 massage 咧，大概做10分鐘到啦，嚇。嗱，咁啊，周不時就將嗰啲醬料咧就兜翻起身啦。尤其是佢嗰個雞胸啊嚇，咁啊同埋佢個雞髀呢啲，即係最多最厚肉嗰啲位咧，大家咧係需要做多啲嘅功夫嘅。OK， 咁咧只要大家咧係做足晒呢啲功夫咧。咁咧就可以咁講咧，就非常之掂當啦，啊！佢咧就會係好入味嘅。咁當然啦，嗱，咁啊大家見先頭聽到話我等間晏晝即係夜晚黑就整啦，咁我就燒啦。咁我而家咧就朝頭早醃。咁其實咧喺醃嗰個部分咧，盡量拖長少少時間咧係最佳嘅。其實最佳嗰個即係會更加好嘅。最佳嗰個時間咧就係隔晚醃。咁就一定入味㗎啦 ，OK。嗱，咁啊，同個雞髀，因為雞髀最難入味嘅，所以咧，我咧就同佢咧就嗰個即係按摩就比較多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部分嘅汁咧就擺咗落去個肚腔嗰度，嗱，跟住然之後喺個肚腔入邊省佢啦。嗱，咁啊基本上差唔多啦。嗱，咁啊呢個雞咧就醃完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擺入雪櫃啊，等等啊。呢個時候即係最好嗱，醃呢啲嘢咧一定要戴手套啊，大家嚇。如果唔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咧，你老公咧瞓覺嘅時候，點解成床都係叉燒味？
同你親熱嘅時候，哇！老婆，你做咩啊？你手咁香嘅，咩香啊？好啦，大家傍晚好啊！嗱，咁啊先頭咧，大家咧就見到我今朝點樣去醃雞啦。咁嗱，而家咧隻雞咧就已經醃咗成差唔多5-6個鐘頭噶啦。OK，咁啊先頭都講過啦。咁其實咧就醃佢隔夜咧就係最好嘅。咁但係咧有陣時候我哋因為各種原因啦，咁啊盡量拖長啲醃嘅時間啦，咁就會比較好啲。咁咧嗱，我咧就呢個焗爐叉，咁咧就應該如果玩慣焗爐嘅朋友仔咧，應該知道呢條叉係點用噶啦嚇。咁而家咧我咧就開始咧就係即係開始處理嗰隻雞啊。咁咧嗱，首先咧我哋咧就要喺呢度咧就篤一個窿先，因為點解咧？我要接埋佢嗰隻雞髀啊！如果唔係咧，佢就撐，即係一路燒佢就一路撐噶啦。OK， 啊咁呢把刀咧唔係太利，所以咧佢篤得唔係咁方便啊！啊篤唔穿嗰個肚皮啊！好嗱，咁啊篤穿一邊啦。咁咧篤呢個位咧就要上下咧要分開喎，即係要錯開喎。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嗰隻雞髀咧就冇辦法好完美咁樣去即係叉住噶咯喎嚇，因為你唔可能咧係做埋同一個動作噶啦。而家咁咧，首先咧就將其中一邊嘅雞髀啦，高嗰邊先啦，咁咧就塞住佢。嗱咁啊，穿過個雞肚啊！嗱咁啊，一邊咯喎，咁呢邊下邊咧我就喺嗱錯開嘅，咁咧呢度咧我就下邊呢個位，跟住然之後咧再俾呢個係嗱咁啊，要用少少蠻力㗎嚇。我再摸翻個窿出嚟先，個窿太細啦，開得再開大少少啊！咁但係咧開大少少，大家都要注意喎嚇，千祈唔好即係成塊咁樣切咗佢出嚟喎。如果唔係就失咗個效用噶咯喎。OK， 好咁啊，懟嗰隻雞髀過去，穿住佢嗱。我捧起俾大家睇下嗱，咁咧隻雞髀等陣間燒嘅時候咧，佢就唔會咧係嗰隻雞髀撐起㗎啦，咁咧就唔會掂到嗰條發熱線嘅，因為其實咧就算我哋 even 啊，嗱而家我咧就用緊嗰啲獨立式嘅燒烤爐咧，其實咧佢講真咧都雖然話係用緊最大嗰款就係33嘅升啊，但係咧實際上咧其實咧都係好細㗎咋。都係掹掹緊嘅就 OK。好咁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喺個雞 pat pat 嘅上邊穿過佢，大家睇唔睇到嗱？咁我就成隻雞穿起咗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將個叉上起佢嗱。咁咧我知道咧有啲熟用焗爐嘅朋友仔咧，就佢哋咧就唔需要即係我講得咁詳細嘅，講真。咁但係咧當係俾次機會，哎呀 ，sorry 啊，即係俾次機會俾即係啲新手啦，即係知道，因為好少香港人啊，好少會咁樣燒雞噶嘛 ，OK？ 嗱，咁啊盡量啦，兩邊咧就上實啲啦。咁因為先頭棘住咧，我就將粒螺絲我都扭咗個出嚟啊。嗱，扭實啦，一邊啦。跟住然之後就另外一邊啦，盡量咧個叉咧就要有少少叉咗入肉嘅，即係輕輕佢有少少嘅嗱，因為佢呢個位咧佢頂住啊，所以咧我都係拎咗佢出嚟啦，等等啊，好啊，咁就得啦。咁咧嗱，大家睇到我呢邊咧，我直頭叉咗佢入去個雞身嘅 ，OK。咁咧就保證啦，
喺突然間轉嘅時候咧，佢就轉得好穩陣啦。嗱，咁啊呢一個 shot 咧，其實最寶貴嘅就係呢個點樣屈個雞髀屈住啊！咁啊上叉嗰度咧，我相信好多朋友仔如果玩慣焗爐嘅咧，都應該識得噶啦。咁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廣式港式嘅燒臘，就變成係一個西式嘅燒烤啊！我醃嘅時候，所有嘅醃料都係廣式嘅燒臘嘅醃法。OK， 呢隻咧就叫做南乳吊燒雞。咁啊，梗係南乳話明吊燒啊嘛，梗係吊燒喺嗰個太空爐嗰度上邊咧，好似燒鵝咁啦。咁但係咧，我哋屋企係咪整唔到呢啲咧？梗係唔係啦。嗱，如果大家識得呢個方法嘅話，其實燒鴨都整到出嚟嘅喎。不過就因為個焗爐個大細有限啊，咁所以咧，如果整燒鴨嘅話，你又要斬咗個頭佢啦，同埋揀啲細隻啲嘅啦。嚇咁啊爭少少嘅，因為你如果你燒鴨嚟講咧，嗱就我哋要買個風機翻嚟啦，即係嗰啲泵氣球嗰啲啊，嗰啲風機啊，咁啊做咩咧？就要吹氣嘅嚇，要吹氣嘅。咁你斬咗個頭，佢自然唔密封啦。咁變咗咧，嗰啲皮係會爭少少嘅，但係依然係可以整到燒鴨嘅風味出嚟嘅。如果將來大家想我整，或者我唔知乜乜痕，突然間有一日咧，我可能會真係會整隻燒鴨出嚟㗎。OK， 呢啲我全部識整嘅。咁當然要有適當嘅器具，同埋就住你唔同嘅器材要有唔同嘅做法啦。OK， 嗱咁啊廢話唔多講啦，跟住下一個 shot 咧，我就開始入爐啦喎。OK， 唔好意思啊，先頭掛住趕住收工，唔記得講嗱。先頭大家最後尾嗰度睇個鏡頭係咪嗰啲雞翼係咪甩咗出嚟㗎？咁樣撐起晒啊！嗱咁樣咧都會係打到嗰條廢線嘅，咁所以咧。我而家開翻部機咧，我就主要咧，我就俾同大家講下，就將嗰個雞翼咧就插咗喺雞髀同埋雞胸個罅嗰度。嗱，咁啊少少固定就得㗎啦。因為點解咧？基本上咧，佢只要係有夠溫度咧，燒幾分鐘咧，佢就定型㗎啦。OK， 只要佢一定咗型嘅話，佢就唔會撐開，即係唔會死雞撐飯蓋啊。咁啊〜就可以咧，就即係比較保險啲，就唔會打到嗰條廢熱線嘅。OK， 得唔得？嗱，咁我主要呢個 shot 咧就講呢樣嘢啫。跟住落嚟下一個 shot 咧，我就開爐燒啦。嗱，好啦，大家咁咧就我咧就已經係預熱咗超過10分鐘噶啦。咁咧就係用呢個係大家睇下呢個最上邊嘅溫度計啦，有咁熱得咁熱啊！因為始終嚟講咧個獨立爐咧個溫度咧就唔夠組合爐咁高嘅。咁我之前我都解釋過㗎啦，咁我好羨慕啲鬼佬咧，其實好羨慕一個有大廚房有得擺組合爐，連埋個扒爐一齊嗰啲咧，嗰啲係夠鑊數嚇。咁冇辦法，所以咧全程開最大火啊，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度中間呢度咧我就開呢個係對流 ，OK 上下排火對流，跟住然之後較時間呢度其實我唔理佢㗎，我主要俾佢唔斷嘅啫 ，OK 嗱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隻雞呢隻雞。大家睇下嚇，好穩陣㗎 ，OK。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將佢懟咗。哇！我好驚掂到個爐邊啊嚇。好啦，嗱咁跟住然之後咧呢個焗爐咧下邊有個掣嘅喎，啪嗱咁咧，大家睇唔睇到嗰隻雞咧就識得自己燒啦嚇。哎呀，佢都會嗰隻雞翼都係跌翻出嚟啊。不過希望。等陣間唔好撐開晒啦。嗱，基本上咧就而家佢係掂唔到嗰個係即係掂唔到嗰個咩嘅，即係掂唔到嗰個廢線嘅，咁就 OK 噶啦。咁我唔理佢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冚翻埋個爐啦嚇。咁啊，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嗱。呢隻雞咧全程咧係要燒咧就係而家5點鐘啦，睇住個實際時間啦。咁就全程咧就係燒咧就係60分鐘嘅。咁但係咧我而家咧我就先俾佢30分鐘先，因為我要檢查佢睇下佢嗰個效果如何，我再跟進啊嚇。OK 得唔得？嗱咁啊，大家睇到嗰個時間，咁我而家開始計時啦。OK， 跟住就可以唔使理佢噶啦，就去做其他嘢噶啦。OK。好嗱，咁啊，等陣間咧，我再開機咧，就同大家分享嗰隻雞變成點咯喎。嗱，好啦，大家咁啊，30分鐘過咗去咯喎。
咁我哋睇下嗰個效果係點嘅先啊！咁啊，地方淺窄啊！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嗱，嗰隻雞咧，而家咧就開始乾身啦。咁啊，大家睇咩都有兩支牙籤喺度，係啊，因為咧要固定嗰隻雞翼，如果唔係咧，佢就發到嗰啲即係發到嗰啲個底同埋嗰個肺線啊。嗱，咁咧而家先係佢係初步係定咗型嘅啫，即係頭嗰30分鐘啊。咁咧其實咧就仲要繼續係燒佢咧，大概係30至到50分鐘嘅。係啊，燒雞要咁耐㗎。OK，咁所以咧嗱，而家唔好理佢啦。咁大家睇到嗰啲皮咧有少少輕輕有少少焦焦地，但係大部分都仲係黃色嘅。咁啊唔使理佢，繼續燒啊！咁咧就再俾多咧就30分鐘佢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30分鐘之後，我哋再睇下個結果，再決定佢個表面係點樣。嗱，熟咧就一定熟嘅，但係大家都要知道咧，就係話要係佢個皮要夠燒得靚咧，先至係 OK 嘅，好冇？嗱，咁啊，等陣間30分鐘之後，我哋再開機再睇下個結果啊！哈哈，大家咁就嗱，60分鐘、30分鐘又過咗啦，即係總共60分鐘完咗啦。咁啊，熄火先。唔係，要熄少少，如果唔係冇燈着住啊！寧願咧就收細個火佢。大家睇下，哇！呢個 O 唔 OK 啊？我仲諗住咧，佢唔夠火咧，最後尾咧會係即係需要我用火槍去補火啊！大家睇下 ，O 唔 OK 啊？整個燒得好均勻啊，係嘛？咁啊一個完美嘅南乳吊燒雞咁啊完成啦！梗係未啦，仲要乜嘢啊？我哋要開翻個燒雞醬嘅，咁咧陣間咧我整埋個燒雞醬，我斬好雞擺好件，再同大家做總結啊嚇。OK，咁我而家咧就可以完全熄晒火啦，咁啊由得佢攤下先。而家唔斬得㗎，因為太熱咧，嗰啲皮會甩㗎嚇。OK，咁我就先係停咗佢，跟住然之後咧就裝起佢，跟住然之後就攤凍佢，然之後先至慢慢斬啊。OK。咁啊，唔同大家講咁多啦，咁啊等陣間再開機咧，再同大家分享點樣整嗰個雞汁，同埋咧就係要係即係點樣總結 ，OK 好唔好嚇？咁啊唔阻大家啦嚇，今日好成功啊！大家唔好意思啊，我真係忍唔住俾大家睇下佢個效果如何啊！咁啊，驚住熱啊，所以戴住個隔熱手套。大家覺得點啊？個燒雞個賣相，即係起碼嗰啲皮咧係燒得好靚嘅 ，OK 咁啊唔講啦，純粹演下嘢啫。等陣間再總結，再整個汁嗰陣時，再同大家分享啊！嗱，好啦，大家咁啊，先頭又見到點樣燒啦，點樣醃啦，係咪啊？咁咧嗱，而家咧就已經係我連個汁都整好啦。咁咧呢個咧就係燒雞汁啊！咁啊燒雞汁咧就好簡單嘅啫。攞蒜蓉起鑊，跟住然之後2茶匙嘅蠔油，2茶匙嘅老抽，跟住然之後2茶匙嘅糖，跟住然之後咧加少少水落去煮翻結佢，咁呢個就係燒雞汁啦。嗱，咁啊大家睇下，燒得都 OK 嘅，不過咧大家見唔見到雞翼嘅就深色啲，雞髀咧就淺色啲。其實我先頭咧我就諗住係即係諗住咧，就話攞呢個係火槍啊，就幫佢補一補火嘅。嗱，呢一個咧用焗爐咧，就有個呢個唔好處啦嚇，因為佢個火力咧，佢始終都係細啊。咁同埋咧，通常嚟講咧，就係話，如果係吊燒雞嘅話咧，係個雞髀向下噶嘛，咁變咗個雞髀咧就係最受火嘅地方，雞翼咧就最即係相對地冇咁受火，咁所以咧佢哋燒出嚟嘅顏色咧就比較平均啲。咁但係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而家呢一個咁嘅賣相咧，以家庭嚟講咧，就即係以家廚嚟講就已經非常之 OK 啦。咁如果大家話喂，白切雞食得悶豉油雞都食得悶，可以自己玩下呢個，好好食嘅。咁同埋咧嗱，雖然話咧就係話我哋嘅即係家廚嘅南乳吊燒雞咧，就同呢個職業廚房唔同，因為職業廚房咧佢係會
用滾油去淋嘅，咁佢啲皮咧就相對會脆啲。但係我哋家廚咧，亦都有個優勢咧，就係因為我哋醃嘅時候咧，燒嘅時候佢一直都係嗰啲汁啊，一直都係喺翻度嘅，咁所以咧就相對地咧就會入味一啲啊。因為咧如果係職業廚房嘅話咧，因為佢需要係吊起佢嚟淋油啊各樣啦，咁變淋滾油啦，咁變咗咧佢係要整到個雞身要好乾嘅，咁變咗咧變相咧佢啲雞肉咧就相對地就冇咁入味嘅。但係反而我哋家廚咁樣利用呢個焗爐嚟燒咧，就真係真燒雞啦啊！咁我都講過啦，我係中意食咁嘅燒雞多過係酒樓用滾油去淋嗰種咁嘅即係燒雞嘅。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咧就總結一下，咁啊基本上咧嗱，首先咧就揀雞嗰方面咧就視乎大家喜歡啦。我本人咧，大家我講過好多次咧，就係話唔係。即係唔多喜歡咧，就係話比較肥嘅雞嘅，咁我揀嘅咧就比較瘦嘅雞，皮咧就比較爽啦，肉就比較咪應該係咁講啊，調翻轉頭，皮係比較腍啦，呢個肉咧佢相對嘅結實啲就爽啲啦，爽口啲啦。OK， 咁呢個咧就叫湛江雞。咁如果大家話一般嚟講咧，普通嘅走地雞又得，咩稻香雞又得，甚至乎係龍江雞啊、大扇雞啊都得，咁啊視乎大家嘅興趣啦。咁呢個基本上咧一隻雞咧就足夠一家8口食用噶啦。OK， 咁啊多個選擇啦，係咪啊？咁啊呢個燒雞汁咧其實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咁當然啦，嗱因為我哋係食南乳吊燒雞啊嘛，係咪啊？其實仲可以整另外一個南乳汁出嚟嘅喎，即係攞翻佢醃雞嗰啲汁啊，攞翻嚟去煮翻一個食雞嘅飲嘅汁出嚟，都一樣得嘅。咁嗰個就好簡單嘅啫，你直接咧將嗰啲雞汁剩翻出嚟嗰啲咧，直接咧就攞鑊煮，煮滾咗佢之後就調味，校到佢啱啱有味，但係就唔好太鹹啊嚇，因為本身咧啲雞都係比較上係夠味道嘅。OK， 得唔得？嗱，咁啊記住咯喎，咁如果話喂唔係喎，呢個我唔中意咁樣兩節色喎，咁你點樣算啊？咁咧就可以用咧火槍就喺佢嗰個唔夠色嗰邊咧，就稍微燒一燒佢先上台，咁就 very good 㗎啦。咁同埋記住喎，斬雞一定唔可以熱斬喎。嗱，大家見到咧，我斬啲雞咧，啲皮咧都仲係相對地係連住啲肉嘅，係啊。咁呢樣嘢大家要知道啦。咁我之前咧講白切雞啊、豉油雞啊，我都講過好多次啦。唔好熱斬雞啊！如果唔係咧，你啲皮咧就好核突嘅。OK， 得唔得？咁啊，至於點樣斬雞，我有一條專門嘅片咧，就介紹係點樣斬雞、點樣開雞嘅。咁啊，大家可以睇翻嗰個豉油雞嗰度咧，我係特登有拍一條片。咁啊，到時即係大家如果唔識得點去排雞，唔識得點樣去斬雞，咁啊，大家可以去觀摩下嗰條影片啦。咁我都會喺説明嗰度俾翻條 link 俾大家嘅。哇！出邊真係好嘈啊，因為賓客已經到晒啦。咁我又唔講咁多啦，我去上菜啦，做完廚師啊，做 waiter 啊，真係做人老豆你話幾慘啊？不過開心嘅，我仔係好開心啊，我個仔啲朋友開心咪得咯。OK， 好多謝大家收看啊！希望大家有新靈感啦，咁啊屋企人又多啲口福啦，多謝大家收看啊，拜拜。